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賤字家 channel，我係賤小姐 Alison。今期帶大家嚟到中山嘅城區西區，咁我哋今期依家嚟到嘅呢個位置呢，就係佢嘅取控片區，呢個樓盤叫做華潤日行公園四季嘅。咁我哋上一期呢，就以 VR 睇樓嘅模式啦，就同大家講咗成個我哋嘅取控片區周邊嘅配套同埋賣緊周邊嘅嗰啲樓盤嘅詳細資料嘅。如果有興趣，可以揾翻上一期嘅 VR 睇樓下。咁我哋今期帶大家走入呢個真正嘅華潤日行公園四季，依家賣緊嘅樓盤同埋佢嘅情況嘅。嗱，我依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華潤日行公園四季嘅二期。咁我哋前邊呢度咧就係佢嘅一期，大家可以睇翻。一期呢邊咧幾乎都係住滿晒嘅，因為咧已經係成熟嘅，已經現樓嚟嘅。咁依家咧都係有一啲尾貨賣緊啦。咁啊單價嚟講咧就11000幾到12000幾之間，因為佢清緊尾貨下天地樓層。如果你有興趣華潤日行公園四季一期嘅現樓嘅，好成熟嘅配套嘅，你可以玩翻 Alison 呢邊對比翻下。咁我哋依家咧就睇翻佢二期呢邊嘅。二期呢邊嘅話咧，單價都係11000幾到13000幾之間都有得成交。可以講你12000幾到13000之間，你都可以揾到好靚嘅樓層可以成交得到嘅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係佢園林裏邊啦，大家睇翻下。咁佢成個二期呢度咧就一共有13棟樓宇組成嘅。咁其中咧就有7棟樓宇依家就喺嗰度賣緊，其他6棟咧就係換遷房嚟嘅。咁呢度咧就實打實同大家講嘅呢個數據下。咁不過咧就唔影響翻佢成個片區嚟講賣得銷冠嘅 No.1。一路以嚟佢嘅價錢嚟講都非常之堅挺，都唔會話喺依家市道非常差嘅情況下，佢都唔會話出現呢個降價嘅情況嘅。所以咧，我哋都係過嚟帶大家睇翻佢現時嘅呢個實際情況下。咁二期呢邊嘅話咧，就係明年嘅6月份正式收樓嘅。但係咧，大家唔使擔心，因為佢呢邊嘅話全部都係入到佢金管賬戶裏邊嘅，而且佢呢度咧係華潤同埋日行兩個發展商聯手去打造，同埋咧係唯一中山西區政府持股嘅樓盤，所以咧係雙重保障性嘅。另外嘅話，佢物業咧都係採用咗呢個日行嘅呢個物業，大家去睇翻佢物業呢邊嘅話，園林都係做得七七八八，非常之企咧乾淨嘅。咁可以睇得出咧，佢日行嘅一個管理嚟講咧係有口所碑嘅嚇。咁另外嘅話，我哋就睇翻啦，我買喺呢個位置嘅話，有咩方便性啊？有咩優勢啊？其實好簡單嘅，因為咧佢華潤日行公園四季同我哋中旅取控同埋越秀天悦灣。呢幾個樓盤都係黐埋一齊嚇，咁所以咧你享受到嘅都係同一個配套嘅。因為咧呢個樓盤華潤日行公園四季點解買得好入，就係因為佢價錢平，係呢周邊樓盤嚟講唯一最平嘅一個樓盤嚟嘅。咁佢單價就11000幾就可以成功上到車啦。咁佢而且嘅話，要買到3至4房啦，95平方到117平方都有得選擇嘅。好啦，咁我哋依家睇一睇佢嘅周邊配套嚇。咁佢呢邊行路5分鐘就可以去到中旅取控下邊嘅金喜悅嘅商圈啦。咁我哋金喜悅嘅商圈對面就係紅悅1925嘅一個農村廣場，依家喺嗰度準備開業嘅啦。咁另外嘅話，我哋永東巴士必不可少啦，喺呢邊行路過去5分鐘就可以去到中旅取控下邊嘅永東巴士站點，會經過我哋香港12、3個站點咁多嘅。而且我哋嘅醫療都有保障，喺呢邊行路過去大概6、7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中山嘅中醫院啦。咁呢一個中醫院咧都係有所保障，係中山嘅3甲級醫院嘅，可以為我哋嘅健康保駕護航。而且咧喺中醫院嘅旁邊就係成個中山取控片區嘅濕地公園。咁呢個濕地公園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靚嘅一個休閒設施嘅好地方。咁我哋再行路過去8分鐘左右時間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取控里嘅1+1嘅 shopping mall 啦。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好嘅一個選擇，又或者可以去到麥德龍啊呢啲大型嘅商圈，都係呢個西區嘅範圍之內。又或者咧，你10分鐘嘅坐車時間，你就可以去到西區嘅天悦城嘅 shopping mall。咁你有更加多嘅選擇，又或者可以去到石岐大船深都會，可以去到興中廣場呢幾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都係10分鐘嘅範圍之內。又或者我哋10分鐘時間可以去到中山北站。咁喺呢度去中山北站10分鐘時間咧，你就可以去到喺中山北站出發，可以去到珠海站啦，或者係去廣州南站啦，都係好方便，可以去到全國各個地方嘅。咁喺2028年開始啦，咁我哋深澳鐵路同中山北站正式接駁埋一齊。咁喺中山北站出發，檢出4個站點就可以去到3站嗰邊啦。咁到時咧，發生地鐵11號線亦都會同中山北站接駁埋一齊。咁到時嘅中山北站就會同集返我哋嘅城軌啦、地鐵輕軌行埋一齊嘅 TOD 嘅超級 TOD 嘅一個交通樞紐站啦。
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交通嘅範圍啦，佢同埋佢周邊嘅呢個商圈嘅一個介紹。睇到呢度嗱嗱聲窩車或者 call 翻 Alison 啦，我哋喺香港有香港專車免費派翻過嚟，免費睇樓嘅7人專車免費接送嘅。咁珠海中山任意一個樓盤由你揀。咁我哋咧全程免費嘅，咁你睇完之後翻去再同屋企人商量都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去睇睇樓盤係點樣。我哋依家帶大家上咗嚟三棟呢邊嘅實體樓啦。咁三棟呢邊一樣係兩梯四房，兩個 lift 行出嚟。咁呢兩伙嘅話咧就單邊位置都係最大面積嘅115平方，做到4房單位嘅。咁我哋依家帶大家睇睇呢兩伙。0203單位95平方可以做到3房單位嘅，咁呢一隻係交樓標準啦，亦都係視頻單位展示俾你睇嘅嚇。咁我哋都同大家講下03單位呢邊咧有個 up 位、out 位置啦，咁呢個明窗位置咧展示俾大家睇到嘅。好啦，咁接落嚟大家睇翻佢視頻單位，咁到時咧，咁呢邊係一個 out 位啦，去做翻一個一色角到頂嘅鞋櫃嘅，最睇入嚟啦。咁呢邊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化嘅主廳設計啦。咁佢虛間咧就係3.2米嘅虛間啦。咁交樓嗰陣時咧，大家睇到咁靚嘅視頻單位就唔係交樓標準，交樓嗰陣時咧就係精裝收交樓俾你。譬如講呢邊嘅一個白色乳膠漆啦，風管機咧都係有晒嘅嚇，咁假天花啦嚇都有晒嘅。咁我哋依家再睇翻啦，呢邊咧就係廚房位置，廚房咧就係我哋到時有通門嘅，咁擺得到單開門嘅雪櫃啦，上下櫥櫃，老闆品牌嘅心電圖都有晒嘅。咁大星盤位置啦，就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星盤嘅前邊就係2扇明窗位嘅。好啦，依家帶大家睇翻餐台位置嘅話咧，4至5人餐台嘅。咁再睇過嚟咧，呢邊就係佢嘅一個客廳位置啦。客廳咧發展商額外做咗一個電視背景牆，呢個第日大家參照咁樣去做都 OK 嘅。咁我哋再睇過嚟咧，呢邊就係佢嘅一個主露台，係比較長少少嘅主露台嚇。咁佢呢個主露台去到5.2米嘅一個長度啦，咁可以直接咧望到我哋前邊嘅園林景觀嘅。咁就非常安靜少少嚇，呢個前邊嘅園林景觀正正好，大家睇翻啦。咁佢呢度嘅園林咧都係做得七七八八。咁佢會喺今年嘅6月份，佢會喺明年嘅6月份正式收樓嘅。咁我哋依家買樓嘅所有資金都會入到金管帳裏邊嘅，因為咧佢呢個發展商咧係2個發展商華潤同埋人行去打造，一齊聯手去打造。而呢個樓盤亦都係唯一中山西區唯一持股嘅樓盤，所以佢嘅安全性嚟講咧係不容置疑嘅。咁而且咧佢嘅管理咧係人行嘅管理啦，咁人行管理係有口所碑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後期嘅一個問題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再睇翻過嚟啦，呢一個咧就係3棟嘅95平方，做到3房單位。咁我哋依家再睇過嚟佢嘅3間房間，第一間房間咧就可以擺到1.5米嘅床啦。咁好就好在咧，佢係好通透，同佢出邊嘅露台連埋一齊嘅。好，咁依家再睇過嚟，佢呢邊嘅洗手間，洗手間呢邊嚟講咧都係方方正正啦嚇。不過我就唔中意佢咁樣嘅一個推拉門，因為我覺得咁樣推出嚟嘅話都係嘥咗呢個位置。我中意咧就係通門咁樣嘅。OK， 呢一邊咧就係第2個房間啦。咁呢一間房間睇上去就比較細少少，不過好就好在咧，佢可以將佢嘅飄窗就冇晒啊，冇呢個飄窗位置，就可以做翻一個定制嘅床啦，即係1.2米，目測係1.2米度啦。OK， 咁我哋依家帶大家睇睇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嘅話，我覺得佢呢個位置係嘥咗嘅，咁長嘅一個走廊位置嚇係嘥咗嘅。不過咧你就可以避開咯，即係佢門口避開我哋廁所，正對翻佢廁所嘅門口嘅啦。大家睇翻，因為佢呢個即係主人房裏呢個門啊嘛，佢避開我哋廁所嘅呢個門，所以都還好啦。咁呢度咧就係鑽石型嘅乾濕翻嚟嘅企工設計，因為佢位置細啊嘛，所以佢只可以做翻鑽石型嘅。慳翻位置，但係咧都係嘥位置咯。你咁樣推出嚟嘅話 ，OK。咁我哋依家睇翻佢主人房裏邊就方方正正咯。咁佢飄窗去坐得啦，咁就可以望住小區園樓。咁佢呢度嘅話咧就米白嘅大床啦，同埋咧我哋去睇翻呢邊嘅一個到頂嘅衣櫃位嘅。好啦，咁呢一隻咧就係3棟呢一邊嘅戶型。咁其實咧成個華潤日行公園42期咧都係賣得七七八八，亦都係成個西區彩虹片區嚟講啦，所賣嘅樓盤之中最平嘅一個樓盤，最平嘅1期啦。咁佢1期嗰度即係華潤日行公園4季1期亦都係嗰度賣緊嘅，單價14蚊左右1平方米。咁佢呢度2期咧，佢係第一原因就係佢需要明年6月份收樓，所以咧佢賣緊嘅單價嚟講都平少少嘅，就係11000幾到12000蚊左右。就係出邊嘅4棟同埋5棟呢一邊嘅，而我哋
依家東旗下睇嘅三棟呢邊嘅話咧，就係12,800蚊左右到13,000幾蚊，即係你普通嚟講係13,000幾蚊，你就好多樓層去選擇。如果係12,000幾，即係12,800、12,900咁樣嘅單價咧，就係天地樓層嘅選擇啦。咁呢一個咧就係95俾大家睇到嘅3房單位。咁同我哋靜止家車樓呢邊成交，我哋除咗可以幫你攞到最盡嘅優惠之外咧，亦都可以咧獨家回贈你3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亦都係多一個電動車俾你嘅。好啦，我哋依家去睇一睇4房面積係點樣。95平方睇完之後咧，接落嚟大家睇一睇115平方，咁就係深洞呢一邊嘅單邊位置啦。咁佢左右兩邊咧就係佢嘅單邊位置啦。咁後邊咧就做咗好靚嘅視頻單位，我哋就唔睇啦。我哋依家就帶大家睇一睇佢嘅交樓標準係點樣。咁首先我哋睇翻啦，喺我哋嘅 lift 行過嚟之後咧，咁長嘅位置都係可以俾你去利用得盡嘅，即係俾我哋嘅業主去使用嘅。好啦，咁佢呢邊嘅話，嗱呢個凹槽位啦，就可以做翻一式個到頂嘅鞋櫃位嘅。咁佢呢一邊咧有間細房間，咁做翻電競房啦、電腦房啦、兒童房啦都唔錯嘅。咁同時咧就望到小區嘅來源部分啦，大家去睇翻。咁佢小區嘅話就已經做得非常之靚嘅啦嚇。我哋之前幾個月過嚟爬嘅話咧，佢嘅園林都係整得七七八八，依家都係整完啦。佢會喺明年嘅6月份之前咧交樓俾大家嘅。咁佢依家買樓嘅話，所有嘅錢都係入到金本賬戶裏邊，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再睇翻佢呢邊。做到南北對立雙露台嘅，而且佢非常之通風通氣嘅嚇。咁我哋呢邊嘅一個客廳嘅區間就有3.7米嘅區間，睇到嘅嘢都係交樓標準。咁我哋嘅呢一邊嘅假天花雙眼皮都幫你做埋晒嘅。咁我哋呢一邊嘅電閘開關啊，呢啲瓷磚啦都係交付標準，包括我哋上邊嘅風管機都係交樓標準嘅嚇。咁我哋依家再睇翻啦，佢主露台呢邊係景觀。我哋依家所處位置咧就喺深洞呢一邊嘅，咁深洞呢一邊嘅話咧，同時就喺望到出邊嘅景啦。咁佢出邊呢度咧就冇咩遮擋，我哋依家所處位置咧係2樓嘅高度啦。咁我哋依家比較低少少，如果你高少少嘅話咧，就係企得高望得遠嘅。咁出邊嘅話咧就北環路嘅，嗱大家睇翻個車水馬龍嗰邊就係北環路嘅。咁再睇翻前面少少一個柱白色嘅柱咧就係、三號鐵路，咁會喺2028年咧同我哋嘅中山北站咧就接駁埋一齊嘅。咁到時咧同我哋中山北站，我哋呢度去中山北站咧就10分鐘。咁喺中山北站僅需要4個站點就可以去到深圳嗰邊啦，1個鐘頭就可以去到西九龍，非常之快速嘅。好啦，咁呢一個咧深洞呢一邊咧現時嚟講咧佢就唔會話好嘈嚇，咁所以佢呢邊嘅視野景觀又好靚嘅，咁個單價嚟講就係13,000零蚊嘅一個單價就可以入手深洞呢邊嘅，無論係95平方啊，亦或者係115平方都可以選擇翻好靚嘅樓層嘅啦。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餐廳位置，連埋我哋嘅廚房。咁啊，廚房呢邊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咁啊大聲盤設計啦，雙明窗啦，而且咧佢呢邊可以擺得到雙開門嘅雪櫃嘅。咁佢呢邊都係老闆品牌嘅3件套嘅，包括抽油煙機啦、燃氣爐啦、消毒碗櫃啦，都係交付標準。咁我哋今期睇呢一隻交付標準係對應住成個華潤日行公園4季2期嘅交樓標準，大家去仔細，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仔細睇一睇啦嚇。咁佢呢邊咧就雙層隔音玻璃嘅，接落嚟睇翻呢邊啫，就係3號露台。3號露台咧就實用，因為佢就冇咩特別大嘅一個景觀嚇。如果係話有嘅話，就係門前咧呢邊就係佢嘅內部道路嚟嘅。好啦，咁我哋睇翻佢左手邊呢一度咧，就係華潤日行公園4季嘅1期，都可以睇得到。咁啊，佢呢邊就內部道路，咁啊唔係話主幹道，所以咧就唔會話特別之嘈嘅。咁啊，睇翻我哋嘅呢個大門口啦，同埋佢呢個小區部分嘅園林景觀。咁啊，如果話好大嘅缺點咧，就係話呢一度咧就少少遮擋到，有一半係遮擋到嘅。不過咧就唔影響翻我哋喺呢個位置亮心咯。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睇睇裏邊嘅房間間隔。呢個第一間房方方正正啦，咁佢就飄窗冇幫你駁嘅。OK， 咁佢呢度冇小區園林。呢一度咧就係客廁啊，客廁嘅話咧，佢呢度我覺得。如果係推拉門更加好啲嚇，因為我就唔慣用呢咁樣嘅方式去拉翻佢嘅。呢度咧就客房啦，大家睇翻咁樣嘅空間嘅話，1.5米嘅床，方方正正，咁就缺少你就拎包入住嘅情況下，缺少佢上邊嘅空調同埋床，呢個唔使擔心。
同我哋直接家窗口成交，我哋額外仲送埋你3萬蚊嘅家私家電嘅。咁你當你入住嗰陣時咧，咁我哋上邊嘅電器啦、空調啦、床啦呢啲都係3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裏邊嘅，幫你慳分慳力。好啦，咁呢個主人房就望住我哋出邊嘅景觀啦，大家睇翻。咁呢一度咧就係衣帽間嘅位置，就相當嚟講大少少啊，兩邊兩側做翻衣帽間。主人房裏邊咧就多咗一個飄窗台，俾佢坐住啦，或者擺翻洗白水、沐浴露都 OK 嘅。咁呢一隻就係115平方嘅單位啦。咁可以做到4房，門口一間房，前裏邊嘅話就3間房嘅，2個洗手間，咁就有2個露台咁樣分開嚟。咁佢呢一3棟呢邊咧就比較通透啲啦，咁而且咧係望住小區園林係多啲嘅，咁就唔會話特別之嘈。而我哋之前賣緊嘅4棟同埋5棟嘅話咧，佢就嘈少少，因為佢直接咧就望住我哋嘅北環路同埋深澳鐵路嘅，所以佢嘅單價嚟講4棟同埋5棟係最平嘅，11000幾到12000幾之間。而我哋而家正在賣緊嘅3棟呢一邊咧就13000幾蚊嘅一個單價，因為佢係內部少少嘅。咁我哋等陣都會帶大家睇翻6棟，依家正在售緊嘅，亦都係樓王單位。咁佢嘅單價就去到18000蚊嘅單價。點解咁貴咧？自然都有佢貴嘅道理嘅。咁時不時即刻帶大家去睇睇6棟點解咁貴，我哋一齊去睇睇。依家帶大家上咗嚟6棟啦，咁6棟咧相當於佢樓王單位，因為佢景觀啊同埋佢範圍嚟講非常之舒服嘅。咁6棟呢邊咧一樣都係2梯4伙嘅分佈啦。咁我哋左手邊呢2伙嘅話就93平方米嘅，咁我哋再睇過嚟嘅。咁呢2伙咧就140平方米。既然嚟到樓王單位，咁我哋就睇佢激緻最靚嘅140平方。咁呢2個140平方米，佢全部都係出邊咧有個長嘅走廊位俾你去利用嘅。咁呢一個咧，你可以自己去利用下。咁呢一個咧就係佢示範單位，但係示範單位都係做得好靚。我哋一齊嚟睇睇。咁一入門嘅話，佢就喺一間房間，同大家講下140平方，佢做到4間房，而且非常之靚嘅嚇。呢一個就第一間房，都可以擺到米八嘅大床，而且佢飄窗位可以幫你駁到嘅，即係幾乎全部拎包入住，因為佢係精裝修交房嘅。咁我哋依家再睇翻過嚟啦，呢邊咧就玄關位啦。可以擺翻一式過到頂嘅鞋櫃嘅。咁我哋再睇過嚟啦，呢一隻戶型嘅話，最激緻嘅咧，大家去睇翻佢嘅長露台就係佢嘅一個主特色，同埋南北對流雙露台。咁大家去睇翻啦，我依家所處嘅位置點解佢嘅廳咁長嘅？有冇 feel 到啊？個廳同我哋出邊嘅露台平行嘅，都係好長下7.5米嘅長度。其實咧，發展商做咗一個巧思啦，就係因為佢將呢一度咧作為一個隔斷啦。本身交房嗰陣時咧，呢邊係一個風風正正一間房，咁發展商咧就可以將佢駁咗啦，咁啊做翻一個豪華裝修巧思俾大家參考嘅。咁啊將佢駁咗之後，就可以令到我哋客廳同埋呢個房連埋一齊，做翻一個7.5米幾個床廳大雲廳嘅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再睇過嚟咧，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長露台，展示俾大家睇下佢出邊嘅風位嚇。咁呢一個咧就7.5米嘅長露台啦。咁就我哋睇翻出邊嘅一個園林景觀嘅，非常之安靜嘅嚇。呢一個咧亦都係賣緊嘅6棟樓王單位嘅。咁佢呢一度嘅話咧，明年嘅6月份正式收樓嘅，咁啊所有錢咧都會入到金管賬戶裏邊，所以非常之安心嘅。咁佢係人行同埋華潤聯合去打造嘅嚇，亦都係西區政府持股嘅一個樓盤，所以咧佢管理咧又採用咗人行嘅去管理嚇，所以咧就非常之安心嘅。管理嚟講咧口碑係有所皆碑嘅嚇。咁呢一個咧就餐廳位置，坐5至6人嘅一餐台啦，而且仲有餘量咧可以擺翻我哋嘅一個儲物櫃嘅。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咧到時係三接同門嘅廚房位啦，U 字型嘅。咁而且咧我哋呢邊大星盤嘅設計啦，咁我哋嘅一個廚房三件套咧採用咗老闆品牌嘅交樓標準嚇。咁我哋上下櫥櫃都有晒嘅，而且係擺得到雙開門嘅雪櫃位嘅。咁我哋都係展示翻俾大家睇睇佢嘅露台生活露台嘅一個景觀嚇。嗱呢個咧就南北對流嘅雙露台，呢個生活露台咧就比較慳翻嗰啲功能多啲呵。咁我哋出邊咧，大家睇到呢度就4棟同埋5棟嘅。咁4棟5棟呢一邊嘅話咧，再出去就係北愛環路同埋深澳鐵路。咁深澳鐵路2028年正式同中山北站接駁埋一齊，咁就可以去到香港去深圳。咁你去深圳喺呢度出發，只需要4個站點就可以去到嘅。咁去香港嘅西九龍，幾咗1個鐘頭就可以去到直達嘅嚇。咁我哋呢邊咧就望住佢小區嘅園林啦，咁就出邊4棟5棟遮擋，所以咧就完全唔嘈嘅。OK，
咁大家再同時同大家講一講佢嘅一個價錢嚇。咁現時嚟講咧，就成個華園日行公園4季2期咧就打緊特價嘅。咁啊，打緊特價最平咧就11,000蚊到12,000蚊之間，就針對翻我哋4棟5棟呢兩棟嘅。因為點解咧？所謂做特價一定係有佢嘅缺點嘅，即係佢嘅一個風位嚇。因為4棟5棟呢邊咧就望住我哋嘅新武鐵路同埋北愛環路嘅，所以第二日咧佢通車之後咧，可能個車流量係比較多，或者係少少嘈少少嘅。即係白天去咗少少嘈，如果你唔介乎呢個聲音因素嘅話咧，可以選擇翻我哋4棟5棟都唔錯，因為價錢平啊嘛。咁就僅需要11,000到12,000蚊左右。咁如果話你覺得想要靚少少嘅，可以選擇翻呢一邊。咁同大家講下呢一邊嘅話，單價就係18,000蚊起就可以成功上到車。以呢一隻140平方米去計嘅話咧，佢嘅首期係30幾萬嘅首期啦。咁佢呢一度咧就係佢嘅客次啦。客次嚟講咧，嗱咁長咁深入嘅呢個客次，即係非常之大型嘅啦。好，依家我哋再睇翻過嚟呢邊咧，就第二間房間。咁呢間房咧，佢一樣就雖然係細少少，但係佢都係做翻一個榻榻米嘅一個電製床嘅。咁呢一個咧，第3個房間就同我哋嘅廳連埋一齊。呢度第4個房間亦都係 queen size 大床，可以做到主人房嘅。咁呢個2米乘2米2嘅大床啦，仲有出邊呢度咧有空間可以做翻個梳妝台啦。咁我哋飄窗呢邊咧可以坐翻呢邊坐住嘅位置，欣賞翻我哋嘅園林景觀，仲有空間。大家睇睇呢度咧就左右兩邊係衣帽間啦，衣帽間再入嚟嗱咁大嘅主人房裏邊嘅主人房裏邊嘅洗手間，你有冇見過啊？咁啊有企缸啦，同埋浴缸啦，全部都非常之好嘅，而且咧一面嘅通風透氣嘅大面窗。咁而且咧，我哋先生太太喺呢邊咧，非常之好嘅嚇。咁呢一個咧就咁大嘅空間，即係可以講你住喺主人房裏邊嘅話，你住喺呢度即係非常之悠閒、非常舒適嘅一個設計。呢個就4房140平方米嘅戶型，咁就單價18,000蚊起就可以成功上到車，而且係6棟。咁6棟呢邊賣得貴嘅原因都有嘅，就係佢喺園林嘅正中間，咁完全就唔會有其他嘅干擾喺度嘅。咁如果你想平少少嘅話，可以選擇翻4棟或者5棟，因為咧佢呢邊12,000蚊左右可以上到車。不過咧佢出邊第二日有北愛環路啦，同埋我哋新武鐵路經過嘅。咁如果你對翻聲音敏感少少嘅話，就可以選擇翻內街少少嘅單位都唔錯嘅。咁呢一個咧就可以過嚟實地考察啦。咁我哋呢邊咧中山珠海任意一個樓盤都可以免 call 翻 Edison 啦。我哋有香港專車喺你香港樓下接翻你呢邊免費睇樓。你過嚟實地考察完之後，翻去再同屋企人商量睇翻呢個資料嘅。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結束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